老細聽住，下地慶祝聖誕節又嚟啦！街上面燈飾閃下閃下，人人都想嚟過花，但係你望下你支狗仔個碌仲係咁求其，成身冇打晒結，臭到我頂唔順，連出去 party。接 pair 喺度唔使驚，包你翻身大變身，我哋唔玩去嘅港鐵地做嘢有分寸，由細至普渡到大至金屋，全部一視同仁，手勢快靚正，出嚟效果超晒班，你唔信走嚟睇真。接 pair 執靚佢，聖誕就到，咪再等。美容唔係得個講，只係要快很準。地道服務街坊價錢轉熱唱正，整個靚 look 衝個靚亮，香到笨一話變洗冇剪架青兒仔乜都幫你搞掂晒，接 pair 仔 P 仔乜都幫你搞掂晒，接 pair 這一份聖誕毛孩都要戳爆嘅。行入嚟接 pad， 氣氛夠晒 relax， 播住啲 Jingle Bell cut 路茶嘆翻下。你話要剪個拳師教妹頭，定係日係斯文舞？我哋食褲心水清，一 take pass 包你 like 爆 Facebook， 用靚料沖涼，啲毛滑到你唔想謝，再配個蝴蝶結或者聖誕帽仔，創到冇得 say， 你知狗唔夠係啲記果子，咁好聽到出街威下先知 Z pad 製造卡係贏家。接 pad 執靚佢，聖誕就到，咪再等。美容唔係得個講，只係要快很準。地道服務街坊價錢越熱身熱枕，清個靚碌沖個靚亮，香到人一人。洗毛剪架青兒仔乜都幫你搞崩晒，接 pad 猜呢仔乜都幫你搞掂晒，接 pad 春與春聖誕毛孩都要戳爆嘅。春聖誕毛孩都要戳爆嘅，唔使擔心，我哋夠晒細心，唔會整痛佢，貼地服務，人情味濃，口碑贏晒街坊區。喂，阿 Sir， 唔好再等，快啲打個電話嚟，照劈幫你 upgrade 寵物聖誕型。